係，各位朋友，咁最近咧，即係有啲市民咧就俾一啲合成嘅 AI 合成嘅親人聲音咧，就被電騙咁啲騙徒就用佢親人嘅聲音用 AI 組成嘅，然後去行騙。咁佢點樣攞啲親人嘅聲音咧咁今日講一講，即係點樣可以減少即係被電騙咧？尤其是而家 AI 科技興起咧，就好難分真同埋假㗎。咁我呢度有幾招啦。咁第一招咧就係，如果有人打電話俾你你就千祈唔好出聲先即係位都唔好位。因為我最近都收到啲電話，就係一打一拎起咧又冇聲嘅，一拎起又冇聲嘅。咁我相信可能騙徒係點樣攞你嗰個即係聲音嗰個 sample 咧，就可能不停咁打電話俾同一個人。咁你出幾次聲咧，咁只要去喺收合，即係有大概30秒到1分鐘，你嗰啲聲線咧就可以組成你嗰個 AI 個聲音檔案㗎啦。咁所以而家今時今日就係防不勝防。咁所以之後就奉勸大家咧，收到尤其是陌生電話，即係唔係話你識嘅人，陌生電話就千祈唔好毀先啦。如果真係有事揾你咧，咁一定去毀你先㗎嘛。即係如果係正經嘢揾你嗰個人咧，佢係正常嚟講應該去出聲先㗎，冇理由出邊打電話入嚟你嗰度係唔出聲㗎嘛，而家唔出聲先㗎嘛。咁所以如果你就算唔毀先咧，冇所謂嘅因為 suppose 係應該佢出聲先㗎嘛。如果真係你唔出聲，咁佢又唔出聲咧，咁咪收佢線咯。即係如果真係有正經嘢，佢一定會出聲㗎嘛。所以以後咧，記住咧，如果真係陌生人打你咧，就唔好出聲住，毀都唔好毀啦。咁第二咧就係，無論乜嘢咧即係陌生人又好，打電話嚟又好，總之佢要呃你錢，就一定會有過數嗰個要求，拒絕任何過數要求。咁你如果真係有事咁點算咧？嗱，你諗下，如果真係電騙嘅，咁你唔過數，最後唔會俾人呃噶嘛。如果真係有正經嘢揾你，或者係警方或者一啲政府揾你咧，佢唔會因為你唔過數而做一啲對你傷害你嘅嘢噶嘛。佢一定係揾方法，可能親自上門，或者用文件方法嚟令到件事完成噶嘛。所以你唔過數咧，係唔會傷害任何嘢嘅。所以就任何事情咧，最好唔過數，直至真係有正經嘅走上門嚟揾你 check 晒證件啦，真係要做啲咁嘅嘢啦，咁你就先去做咯。即係遲啲冇所謂嘅。咁跟住咧就係，如果即係有人去即係 approach 你去做一啲投資咧，就千祈唔好即係通常個騙案咧，一定係騙徒 approach 你嘅。即係如果你需要去投資任何嘅一啲即係產品就最好你去主動行去人哋嗰個鋪頭或者公司去做。任何人嚟 approach 你咧，你都拒絕啦。即係拒絕亦都冇乜大傷害嘅。通常騙徒就係咁樣嚟，即係 approach 你先㗎。咁所以其實而家呢個年代咧，就即係學校以前學教就教你誠實啦，唔好呃人咁。但係因為你嗰個科技進步咧，呃人嘅成本收錢嘅成本被捉嘅成本都越低。咁所以電騙就係即係非常之流行。咁所以大家記住呢幾樣嘢啦。第一就係唔好出聲住啦咁第二咧，任何情況之下都唔好過數第三就係唔好俾啲你唔識嘅陌生人嚟 approach 你仲有一招我覺得係有用嘅，就係無論你覺得係咪電騙都好，你先 accuse 佢，即係先鬧佢你係電騙咁睇下咩反應如果佢真係電騙嘅話咧，佢係會即係第一可能覺得你發現佢電騙，即刻收線啦咁如果佢真係一個正經人，你鬧佢電騙，咁會點咧？你覺得會點咧？咁佢一定揾第二個方法，佢都知道可能自己咁個方法可能真係同電騙即係好難分清，佢都自己有問題。咁佢一定揾一啲比較合適嘅方法去 approach 嚟嘅。咁所以就你先即係防人之心不可無，你先做個小人先嗱，係唔係你都話係電騙先？但如果你唔識嘅人突然間打電話嚟 approach 你咁如果佢真係唔係電騙，佢一定會有解釋。或者係俾一啲真係嘅一啲資料俾你然後你去查，可能上網查係真係一個有咁嘅職員證而且一定係一個好大嘅、好正常嘅網，唔係佢自己建立一個網站咁樣咁所以又喺呢個即係電騙嘅世界咧就可能即係你真係要完全100%保護自己咧，
好多時都會掛一漏萬嘅。但係頭先做嗰啲嘢咧，真係要即係小心啲去保護自己啊。咁所以要唔好過數啦，呢個最重要啦。咁另外打電話嚟就唔好，你唔好出聲主人哋打電話嚟，即係如果唔識嘅人。咁另外就係你可以先小人後君子啊，即係話咗你電騙先。咁所以就仲有好多種方法，因為騙徒其實佢真係無所不用其極嘅嚇。咁所以大家如果諗到啲咩招數咧，都可以即係喺個留言啦，就點樣可以完全100%即係防止電騙啊？咁尤其是啲老人家咧，有陣時去好辛苦揾埋啲錢咧，就由因為耳仔軟咧，又唔識科技咧，咁好多時就俾啲騙徒就即係呃晒佢啊！咁所以就即係大家喺呢一度就記住小心啦，唔好俾人攞到你嘅聲音個檔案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即係有陣時騙徒可能 hack 咗入你個 WhatsApp 或者 WeChat，咁可能即係知道晒你啲朋友你啲對話。咁如果係咁，你真係可能有一個人打電話嚟，可能扮你親戚。咁你點知係咪真係呢個人咧？佢可能睇晒你啲 WhatsApp，知道你親戚可以答到呢啲問題。咁所以如果真係有懷疑咧，即係親人打你，最好就大家 set up 一啲私人嘅一啲問題，而你冇喺 WhatsApp 上邊留低啲蹤跡嘅譬如屋企隻狗即係如果你有寵物嘅，如果大家住喺屋企嘅屋企隻狗，咁佢叫咩名或者係食咩狗糧嘅咁呢啲可能淨係你同埋佢知道，而騙徒第三者或者唔會係可能喺你任何嘅通訊記錄嗰度睇到嘅所以如果真係要make sure 即係唔會有騙案咧，就要叫住大家啲只係你同對方知嘅嘢尤其是咧有啲人咧，有啲朋友佢話我個 WhatsApp 人 hack 咗即係話俾你知，即係佢係你朋友話俾你知我個 WhatsApp 人 hack 咗，即係如果有人叫你俾錢咧，你千祈唔好俾。咁當然即係呢樣嘢，可能我都覺得佢 WhatsApp 人 hack 咗，咁但係我點知呢個嘢係由嗰個我真嘅朋友即係發俾我，定係由騙徒發俾我嘅咧？即係個騙徒攞咗佢電話，都可能話我個電話俾人 hack 咗，咁你就小心啲啦。咁你以為佢真係朋友發出嚟，其他騙徒發出嚟嘅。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你就同個 WhatsApp 即係問一啲問題，而啲問題係你同嗰個朋友先知道嘅啫。如果佢係騙徒執咗而打呢個信息俾你，佢係答唔到你呢個問題嘅。所以大家一定要警惕。就呢個世界 AI 越嚟越進步，犯罪成本越嚟越少，所以只會越嚟越多騙案唔會越嚟越少，唔會因為你仁慈，唔會因為你善良而唔呃你嘅，因為呢個世界就係一個非常之複雜嘅世界咁大家即係要小心啦。